今日我哋就要一日穿3個國家啊！早餐泰國搞掂，晏晝老撾搞掂，晚黑個餐應該就要翻到中國食啦。哇！飲兩支泰國皇嘉爾礦泉水，要準備好啲泰國乾糧啊！加埋油就準備出發啦。而家就係泰國嘅雨季嘅，而家部車就算比較乾淨，但啲唔知經過老撾翻到去會變成點啦部車。咁而家準備入老撾啦，啱先從暴雨轉細雨，睇起身就似更加暴雨嘅前夕。泰國強暴雨提醒啊！唉，趕喺12點前就過完關啊！型一啲先，即係佢插落嚟啊，上去啊！我幾耐冇試過落雨玩水啊！黐線！而家又停翻喺呢個冇人嘅服務區食晏。今日嘅午餐有燒賣、飯團、香蕉、榴蓮、臘腸，唔係腸仔啊，仲有榴蓮、雞精補佢。食完飯準備出發去最爛嗰段路，唔知今日會唔會有山洪呢？老撾呢個地方係冇基建嘅，呢個僅有嘅爛路都係中國出錢整嘅，你頭頂靚嗰條都係中國鐵路嚟㗎。包括上面呢條鐵路。呢啲唔知係咪租車租過嚟，跟住俾人威買嘢咗過嚟嘅？唉，6-7啊，前面塞車啦，有啲大鑊，有啲大鑊，等下先。唉，夾擊啊，貨車夾擊啊，慢慢走。真係好深啊啲水。係啊。用到個半島，入邊就係呢個老撾小金門啦。過咗呢度，我哋就到中國海關。我而家等緊啲通關資料啊，過嚟屙個尿，消費2蚊。2蚊啊，醒！係嘛？嗱，去個廁所使5000銀啊！終於回到中國了，懸着的心終於踏實下來了。行完尋日呢段泥路啊，咁呢度直接起咗陣泥喺度啦，已經老撾的泥，老泥。而家睇部車咩樣啊？呢趟旅程最無謂亦都最有用嘅呢2條備胎，竟然一次都冇用得上。咁啊好啊！唔知算好事定壞事，雖然好牙頂，我已經上上落落最少搬咗5次啦呢趟嘢。我唔止啦，應該10次都有啦。海關檢查加整理行李，呢度唔係重點，重點係點會有人喺泰國孭個垃圾桶翻嚟嘅師傅？但係呢個垃圾桶真係好似掃把佬。黐線！哇，正！春運大軍，好，反正今日呢個一日穿3國之旅咧，就成功翻到中國啦，係咁先。